見車就上一，我就係 Hilson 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要去呢個金鐘花園，就係睇呢個景。係金鐘花園咩？唔係啊嘛，係咪？呢個係麗晶花園。咁所以我哋應該要搭呢個巴士咧去到呢個咧金鐘花園。咁但係咧要冇直接車，所以要轉車，同埋咧要行咧一段距離嘅路嘅。咁我一講一講個遊戲規則啦，除非一條線之外，我哋就唔可以再搭同一條線，翻返去同一個地區或者同一個站咁樣啦。第二，只可以搭10程同埋10站。第三，譬如佢有特別路線啊，即係譬如咩假日路線啊，因為依家係因為今日係星期六啦，咁可能有假日路線啊之類嘢咧，如果可能佢唔停2個站，咁所以我哋係咧原本嘅第10個站再補多2個站俾佢嘅。明唔明嘅規則？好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就開始啦！大家我哋已經有車啦，107華貴。佢多啲嘢講下價，又講下價，又叫車族，咁佢又唔承認。但我理解就係喺依家咧107嘅上面啦，咁咧我哋要達到去呢個景隆街啦。依家喺呢個彩怡花園，有排啦，終於喺出面等咁耐啦，好熱啊出面，咁所以而家終於就慢慢咁等佢去呢個係有呢個景隆街啦。你望下呢度，我哋嚟到洪水啦！你睇下呢度一盞盞紅色嘅紅燈，我已經知道咩料啦。好多車，我諗應該要塞一段時間啩。下一站，我哋喺呢個站收費。下一站係景隆街。大家，我哋咧認真一跟正啦，因為咧金鐘站嗰度咧，嗰個2號咧有排緊嘅簽孖筋，所以就喺呢度開始啦。咁一人睇邊架嚟先，就搭邊架啦。有車嚟緊喎！最終咧，我哋第一程就係呢個117。你睇下佢第10個站係乜嘢？行埋啲，你數1、2、3，好，佢係因為佢就講多幾個站就係總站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喺呢個跑馬地下嗰度落車。呢度已經同紅隧個情景係一模一樣。終於成功過咗啦！各位乘客，本班車已到達跑馬地下，各位乘客，我哋落車啦。跑馬地，請
係啊，呢架117咯，係咩？係嘛？睇車啊！我行一邊先啦，可能唔係。行一邊先。哇！好多呢啲黃車啊，架舊車嗰啲喎。嚇！喂，咁我哋點樣啊？依家最快係邊架？最快啊！即係你唔好理啊，出先。1號咯，喺邊啊？唔知啊，我哋唔好坐永江街咯。喺邊嘅？哇！好遠喎，行到過去冇㗎咯喎。呢個咪有十仔咩8X 咧我真係呢個。 ，8X 喎。對面過嚟未啊？過嚟啊！喺邊度啊？對面啊？應該嗰度啊。咁我哋依家就行過去一個站啦，因為呢個位都冇乜車搭。喺邊啊？哇！睇呢個新巴。邊度啊？未揾到喎。咦？咩啊？嗰度都有車喎。咦？又出翻嚟嘅？俾人呃晒添，遮住咗啊！哇！你行過但係我哋今日去到跑馬地，好無聊喎。1號啊！咁唔係點啊？唔知啊，你中意咯。1號仲快啲，咁1號咯。但係跟住坐4個站咯。咁唔係點啫？係啊。係咪先？咁都要搭㗎？誒有個8X喎。咁我8X咁咪8X先咯。咁我哋坐上幫人坐下低。下低住。我幫你搬埋啦。有咯有咯。
都就嚟死啦！哇！我上咗一個好高傲，走咗啦。算啦，如果走咗，如果走咗嘅1號，咁算啦，唯有去搭翻回頭車啦。就係8X。頭先咪講過話，除咗一條線之後就唔可以搭其他火車回頭。呢次真係大劑，因為喺1號 M 15分鐘先有車，我坐低就瞓咗覺，瞓咗覺，即係出門都唔得。所以唯有都係搭翻8號 X， 落翻呢個咁荒蕪嘅跑馬地山，睇住我雜草如生嘅呢度。呢就係頭先即係所講嘅8號 X， 洗個閘。我發現到啲嘢喎，嗰度都仲有啲巴士喎。嚇？嗰度仲有啲巴士喎。但係嗰度係咩嚟㗎喎？嗰度啊，即係你話嗰度？係啊。係啊。但行唔到，好難行。我哋要喺呢度行咯。冇辦法啦，咁我哋要行路啦，就行上去呢度。我搭嘅城巴啦。我哋行上一條金車嘅樓梯。6號先啊6號或者1號 M 咯。先啊。6號係向邊邊㗎？知。走咗啦，6號。發現咧，跑馬地下
就冇乜車咧可以搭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嚇就有3分鐘。有 M 咩？ 1M 1分鐘，應該有 M 啊！但係講4個站。嚇？去到嗰度咧，應該要坐回程車啦，跟住。我睇下邊架車嚟咗邊架啦。我哋依家咧就上咗一架巴士，咁就係6號，就係去呢個赤柱市場。哇！好救命啊！要坐越南。希望有冇一啲車可以出翻去新界或者九龍啊？唔使。淺水灣道。有啲咁嘅地方，哇！好山卡拉喎。我哋依家我哋喺個淺水灣道落車啦，係嘛？我哋喺度街景，冇辦法啦，因為本人係一個超細膽嘅人啦。咁我就唔想有啲咁嘅死山卡拉嘅地方，所以我今次決定有啲破壞成分啦。我要出呢個電虎離山之計，就要坐到去呢個赤柱，真係冇辦法啦。算啦，好驚。咁所以我都唔想挑戰啦，咁所以我都係搭去呢個赤柱先啦。又俾人坐咗啦，翻嚟啦！啲人漏咗嘢，係咪我哋啊？我原來你也賣過一台，難怪你說容易被係咪寶礦定係我哋？冇辦法啦，咁一樣啦，去到赤柱嗰邊都冇直接車可以出翻市區，所以都係用少少作弊形式啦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同埋呢條粉腸超級熱，所以都嗰度同埋嗰度冇廁所啦，咁就而家係得赤柱先有廁所啦，同埋有個蒲崗已經山洪爆發啦，咁所以冇辦法啦，真係一定要去赤柱。水魚。今日我哋打算就會喺呢個赤柱嗰度飲杯嘢啦，同埋頭先都講咗啦，我呢條粉腸超級想去廁所，咁所以就要即係無論如何都係要去赤柱啦。其實第10個站應該係呢個咩淺水灣道，但係就可惜啦，就都話即係本人太想去廁所，咁所以就一定要去赤柱㗎啦，唔係都唔通我喺隔離啲草度屙尿咩？咁細啊！咁所以同埋我哋就翻去嗰度飲杯凍飲啦，因為都唔得，個天氣好熱啊，太熱啦個天氣，所以就飲翻凍嘢係啱。